今日係全面解除防疫限制措施後嘅首個清明節，各區墳場都逼滿市民，當局實施特別交通措施。清明時節雨紛紛，無阻孝子賢孫拜祭先人。喺鑽石山墳場，山頭位置幾乎企滿人。有市民話：過去兩年因為限聚令等冇嚟掃墓，今年特意約齊家人，亦都特別準備多一啲祭品。響應政府啊嘛，唔好咁多人聚集一齊啊嘛，所以今年一定嚟係啦。都係一般啊，豬啊、燒肉啊、雞啊、鵝啊嗰啲啦，即係拜祭嗰啲啦，用品啦，拜祭嘅用品啦，係啦，同埋衣紙啊，人多好做嘢啦，係咪？未得多啲啦，唔緊要嘅，係啦。靈灰閣同樣擠滿人，唔少人都係一家大細。我哋應該有十幾個，十二個啦，甚至三個啦。而家因為塞車咧，得幾個嚟咗，感覺上嘅交通都混亂咗些少啊。因為嗰啲車咧，所有私家車一路去到好遠都冇位泊車，咁咧就對面都有停車場嘅，本身都係咁，但係都係一早已爆曬。咁除非你話佢話限咗人啫，如果咪基本上連都到嘅。咁但係以前咧就好少人嘅，即係呢第一組。第二其實冇今年咁多，今年真係有啲驚訝嘅咁多人。因應掃墓人流增加，當局擺放多個化寶爐，民安隊協助維持秩序。各區墳場嘅封路措施喺復活節假期或者下個週末仍然生效，市民出發之前最好先查閲交通安排。而喺柴灣港鐵站外，過百名市民排隊輪候小巴同巴士，前往華人永遠墳場拜祭。人龍轉咗幾個圈，排至對面行人路，亦都有市民選擇徒步上山。無線電視記者張明欣報導。